喺度結束之前，我想俾深少少你一個深少少嘅概念，讓你哋能夠預備下一次我哋講一個更加勁嘅一個嘅概念啦。點樣深少少呢？我哋嘗試睇一段嘅經文，約書亞記第6章第3節。其實約櫃係愛嚟做一種嘅量度呢，已經一直係圍繞住喺約櫃呢個傳奇裏邊噶啦。因為原來約書亞記呢係一段好有趣嘅經文，去記載一件好有趣嘅事。我哋有時驟眼立過就算嘅啦，我哋冇留意到聖經嗰種嘅偉大啊！原來咧喺約書亞記咧，由第2節開始做到第3節，係講一件事件嘅。又話曉約書亞說：看我已經把耶利哥咧和耶利哥嘅王啊，並大能嘅勇士都交在你手中。你們一切嘅兵丁要圍繞這城1日，圍繞1次，6日都要這樣行。嗱，呢個就係話你會睇到佢原來好做一樣嘢。簡單嚟講啦嚇，就係佢哋要連續做6日，每日圍繞1次，連續6日啊。咁第7日就係完結啦嚇。第7日咧就一次過要圍繞7次咁樣。咁然後去呼喊嗰座城就冧。呢個係我哋好熟嘅關於呢一個嘅約書亞記裏面記載。但係咧，可能我哋冇留意一樣嘢咧，喺呢度開始咧，約櫃已經係一種量度嚟嘅。點樣一種量度咧？約櫃呢個傳奇咧，喺呢度係一個好神奇嘅開始。因為點解？因為耶利哥呢個字嘅意思咧，其中嘅意思就係咩？就係月光之城啊嘛。耶利哥就係月光之城咁解啊，佢係原文。但係你知唔知道喺呢一度咧，神要呢一個嘅約書亞咧，圍繞呢座城啊，會有一次，總共6次。呢一度係講俾你聽一樣嘢咧，呢6次就直接話俾你聽月亮嘅直徑啊。耶利哥係月亮之城啊，係咪？但係你知唔知佢圍繞6次就已經話俾你聽咧？月亮嘅直徑喎，點解啊？因為我哋睇一個圈啊，當我哋圍繞一個圈就係360度，係咪？圍繞2個圈就720度啦嚇。咁圍繞6個圈嘅話咧，就係360乘6就等於2160。但係如果2160啊，呢個唔係度數嘅話，係海里嘅話咧，咁呢個就係月亮嘅直徑啦。你諗下，由打從約櫃一開始就已經係一個量度嚟㗎。呢個到而家嚟講，我唔講啊，唔解啊，你都唔會知啊。你諗下，神一早喺幾千年前嘅時候，佢嘅掌管，佢嘅帶領，唔到你唔服嘅，亦唔到你唔信，亦唔到你唔榮耀佢，亦唔到你唔降服嘅，係佢創造人類嘅，係佢創造人類歷史，並且就係一直以嚟咧，唔係政治，唔係 UFO， 唔係嗰啲神怪嘢控制人類歷史，全個人類歷史都係由神喺天上嘅掌控。我哋即係講嘅所有嘢，無論兜圈啦，無論拉直線咧，都如我所講，係喺天上嘅主觀鏡望落嚟去做，係咪？在神嚟講，好似一個地圖畫線啫嘛，在佢嚟講，係咪？但係只不過喺聖經有記載呢啲嘅事件。到我哋翻嚟，既然我就講話深啲嘅啦，係咪？我又俾多一點深啲嘅嘢你，等你去震撼一下都好嘅，係咪？等你知道近代歷史多少少嘅嘢，因為其實呢個解釋咗嚟緊，我會慢慢同大家去計算好多會發生嘅歷史嘅。我哋翻嚟講但以理，而家但以理喺圖裏邊見到就係但以理呢埲牆上面所寫嘅字啦，係咪？呢啲嘅字記緊我講過話，當我哋加埋條數式係乜嘢啊？就係2520啊嘛，2520就係代表咗一種個重量單位，而呢個重量單位記緊我講係乜嘢？喺巴比倫嗰度，神講話就係神將佢放喺天平裏邊，稱出佢嘅不義，而佢哋要滅國啦，係咪？而事實上2520係一直代表審判咁解，而事實上666都係噶啦。我哋都知道關於666啦，係咪啊？即係邊個知道666噶？舉手，係咪嗱？66大家你睇到做戲都講啊，66係代表撒旦咯，代表唔神中意嘅一個數字啦，係咪？舉個簡單例子啦，你知唔知喺地圖上面咧？我哋拉條線去邊度會又出現666咧？其實咧，而家嘅回教，我哋知道回教就係世界上唯一一個宗教咧，係明明咧去
侵佔咗耶路撒冷之後咧，然後就同自己嘅教徒講啦，呢個唔係聖地，呢個聖殿唔係聖地啊，佢哋回教麥加石先至係聖地。所以咧好多嘅回教徒，你睇翻啦網上啲資料，啲人咧去睇呢個麥加石咧，哇！第一次見嘅時候喊㗎，好感人、好感動咁樣噶啦。因為佢哋嘅當時嘅呢一啲嘅領袖話咧，以色列嗰個唔係聖地啊，呢個麥加石先至係，所以個個咧就去麥加石朝聖啦嚇。咁你知唔知道咧？由以色列嘅聖殿拉條線去到呢個麥加石係幾遠咧？咁大家可以嘗試喺呢個圖裏邊去睇啦。呢個 video 俾你睇見，如果以海里計咧，佢連1分1毫都冇差咧，係666海里。呢個就係神點睇呢個麥加石，明唔明啊？佢點惡都冇用，佢始終係個人，佢冇邊個叫佢揀喺個位啫？係咪？當然係佢哋自己揀啦，係咪？但係佢呢個揀選都係神掌管之內，佢揀咗個位，好衰唔衰嘅所謂，就係666海里，係代表咗一個神所咒詛、所憎恨嘅一個數字。所以喺度俾大家知道666同埋2520啊，兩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唔好嘅數字。而事實上2520呢個數字首次出現，我哋見到就喺巴比倫呢埲牆嗰度啦。我再講就係呢埲牆係巴比倫嘅咩啊？係佢哋嘅自豪，因為佢哋嘅城以城去聞名噶嘛嚇。但係記住，除咗舊約有呢個巴比倫，喺新約都有呢個巴比倫。事實上，我哋打開啟示錄第13章第16節咧，佢度講到呢個巴比倫咧，就更加精彩添啦。啟示錄第13章第16節，他又叫眾人無論大小貧富自主為奴嘅，都在右手上或額上手嘅印記，除了那受印記有了獸名或有獸名數目嘅，都不得作買賣。你見唔見？淨係呢兩節經文已經話俾你聽，呢個啟示錄嘅預言係幾唔驚人。第一，佢知道有 chips 呢樣嘢；第二，佢知道世界上將會有電腦一樣嘢。因為如果冇電腦，你點可能 mark 晒邊個做買賣啫？係咪？第三，佢知道將來會有電子貨幣。如果冇電子貨幣，點可能憑印記可以做買賣？你有冇諗過？起碼喺2000年前寫啟示錄嘅時候就冇可能去做到啦。當時係咪？但係你知唔知而家美國啊95% 啊嘅錢都係電子貨幣。而家美國人使錢係用5% 嘅咋，所以而家我哋距離666呢度唔係爭好遠嘅咋，佢係爭嗰5% 嘅錢變成電子貨幣嘅咋。所以呢個就點解我講到下一年會有咁多嘢發生？其實因為佢距離全部電子貨幣唔係真係咁遠。呢度就講到巴比倫，佢哋會做嘅一樣嘢。但係首先我想俾你知道就係歷史上做第一個最大嘅偶像嘅國家咧，就係巴比倫。當時尼布甲尼撒王佢做咗一個像，呢個就係記載喺但以理書第3章第1節。尼布甲尼撒王佢做咗一個像，而並且要求全部人都要拜呢個像。呢個像非常之高啦，呢個係60肘高，並且係6肘闊，又係同6有關。尼布甲尼撒王呢段經文就係但以理書第3章第1節。尼布甲尼撒王做了一個金像，高60肘，寬6肘，立在巴比倫省。而事實上我哋知道跟住嘅經文就係佢要所有人都拜呢個像，然後唔拜嘅人就要俾火爐燒死。呢個就係但以理嘅3個朋友就係遭遇呢一個神救贖佢哋嘅一個機會，就係因為佢哋唔拜呢個偶像而被扔在火爐裏邊。但係呢個像喺啟示錄講會再次出現，一樣係做一個好大嘅像。但係我想你知道舊約裏面最大嘅偶像係巴比倫做出嚟，但係你知唔知新約最大嘅偶像係邊個國家做出嚟㗎？美國紐約就係而家世界上最大嘅偶像，就做咗喺嗰度。只有神像啊嘛，我哋叫得多，但係我哋冇諗到佢呢個名就已經叫係自由神像。而如果你拉一條線由聖殿拉去自由神像，你估係幾遠？個距離就係2520加2520再加666啦，就係5706。點解係兩個2520咧？記住，2520係代表咗神對巴比倫嘅審判噶嘛。咁而家好明顯，新約嘅巴比倫喺邊度咧？喺美國咯。
啊，但點解要兩個2520咧？因為神要巴比倫舊約毀滅，只係講咗一個傾倒啫嘛。但係神對新約嘅巴比倫咧嘅傾倒咧係講2次嘅。